我得啦，煩啊，好得啦。咦？唔係喎，佢叫我，佢哋咩？佢叫我咁喎。我唔使理佢啦。唔使理佢。唔使你啊？好。好靚啊！你隻錶，我係識撥嘅喎，原來。佢會係咩？識撥啊？點解唔識撥啊？撥咗定撥油啊？玩嘢真係。唔係啊，佢又講嘢㗎。又講嘢。一並佢又講嘢㗎。撥。好，有兩個啦。好啦，喂 Hello 好啦，咁啊，點解今日咁夜先開咧？其實我哋完㗎啦。係咁啊，但係因為咧就要，因為某君夜咗。係啦。啊，唔係，我哋三個吹水。係，我哋吹嘢，我我哋吹咁我哋嘢。咧就做埋呢個最後嘅。好啦。咁啊，如果咧大家冇過到 Facebook 睇咧，係就冇辦法啦。咁啊，Facebook 嗰邊咧就做完咗直播，咁所以我哋都喺呢 Facebook 度，sorry YouTube 係啦。咁我哋喺呢邊咧都要撈翻啲㗎嘛，嗱，過翻去 YouTube 睇嘅。你記住啊，跟住想再追我哋01咧，係啦就麻煩你哋咧就過翻 YouTube 睇啦。係啦。請移玉步啦。冇錯。咁啊，好睇啊！今日嘅 YouTube 直播，而家咧又有靈探，又有靚女，又有靚女啦，又有個金毛飛，係啦，又有呢個移民英國嘅條件大公開。資訊。資訊我哋所以今日就賺咗好多㗎啦。係啊，賺晒㗎啦。睇咧就過飛 YouTube 度睇啦。分分鐘過翻年齡咧，我哋就英國見。英國見啊！好啦，咁啊，今日我哋幾位係朋友有台啦嘅主持咧，都覺得咧嗱，我哋呢邊嘅 Facebook 咧可以講真話嘅，嗰邊唔講得咁咩？冇槍會咁堅，我都講。係啊，嗯。因為今日咧，哇，好堅啊！但係呢度好堅唔係好堅，因為今日呢度咧，唔知點解咧，我哋嚟冇嘢喎嗰兩次咧都好係喎，堅下嘅，但係今日係喺度謝晒，一啲都冇。係咪你請翻兩師傅幾多計啊？知喎，咁但係又買翻啦腳步聲咧就我又聽唔到，冇，但係你哋聽到。我聽到。嗱，威廉揸機係啦。嘅，而家揸機幫我哋揸機嘅，係主持阿威廉就聽到。係。咁我哋都聽到一下敲門聲嘅。嗯。係啦，咁啊，希望我哋睇 payback 啦，多啲錢嘅時候再多啲。揾到多啲嘢啦。咁如果咪真係到時講咩好咧？到時真係唔知講乜嘢啊！真係。咪就好似希望好似槍會咁，突然間會有一啲係咯，有啲爭議性嘅爭嘢議性嘅。喂，嗰個爭議性講埋先，我又睇過翻睇過。嗯。咁啊，我亦都即係有啲朋友啊，擘大嗰個定格，擘大咗，哇！嗰個畫面咧，喂，真係報定人啊！我又唔覺得佢係人嘅，嗯，但係一件好實嘅物體。係。你話係咪上面揈落嚟咧，無啦啦？嗯，即係我哋聽過去，跟住我屋頂，跟住揈翻過嚟就影到咧，會唔會係咁樣咧？唔知，但係如果嗰塊係布嘅話咧，又怪嘅，因為佢嗰個形狀咧，吊起嘅，佢唔係長咁樣㗎，佢係側邊都有一撇咁樣嘅，嗯，一撇你你點形容一流？一撇好難講喎，好似你散光睇嘢咁。似啦，所以我都唔知嗰樣嘢係咩嚟嘅，所以咧就好奇怪，起碼都有啲收穫啊，有先？咁希望今次都係希望翻剪去睇到片嘅時候，嗱，呢塊唔算啊，係唔係呢塊唔算，呢塊真係有塊黑色嘅膠袋吊起。冇錯冇錯。好啦，咁我哋出去咧就裝埋個香，咁就啊我哋開始完結離開㗎啦。好啦，咁我裝翻頭先個位。就喺呢度啫。係啦，就喺呢度嘅啫。咁啊，咁多位朋友啊，頭先未享用嘅就可以再享用一次啦。我哋使唔使食試酒㗎？唔使。唔使㗎，裝咗得㗎。係。好，打交晒啦，打多交晒。謝。好，咁我哋都完啦，今日真係歸家啦。風上身退。好，咁啊麻煩晒咁多位，咁我哋就下次就再睇下片啦，上去好嘛？ OK，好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